件事啦，大件事啦！點解我間店會咁樣嘅？全部拆晒咯！唔使驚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間店咧就升級改造啫。呢一間店咧就係我老爺咧第二間店，而家咧為咗去升級服務，亦都俾大家感受一下全新嘅藝華，所以咧我哋就係要升級改造啦。咁咧今次嘅改造時間咧大概就係40日，40日之後咧全新嘅藝華咧就期待與大家嘅見面。好感激啊各位姊妹咧對雪梨嘅支持，亦都好感激咧老街坊老客戶咧就係對我哋藝華嘅支持。我家公啊，從佢阿公嘅一代咧就已經係開始咧做首飾加工噶啦，而我哋藝華嘅咧喺47年就係已經係屬於我家公嘅第二間店。咁咧我嫁過嚟嘅時候咧，我哋藝華咧就已經係有噶啦，佢亦都係陪伴住我個女同埋我個仔，我哋咧亦都係睇住佢嘅變化。喺呢47年入邊啊，好感激我哋嘅老街坊對我哋藝華嘅支持，真係好溫暖噶。佢哋一有咩婚嫁興趣嘅時候咧，就會諗起我哋嘅藝華，嚟到我哋藝華咧就係買我哋嘅衫金啦，同時咧有時候攞嚟做換款啦，或者咧就係攞嚟做加工嘅，所以咧真係非常感激佢哋。我哋藝華升級改造之後咧，會有全新嘅體驗俾大家噶，特別咧就係我哋嘅平時嘅飾品啊，黃金、K 金、白金嗰咧，我哋會做更加多嘅展示櫃台咧，就供各位姊妹咧可以入到嚟咧就係可以睇一睇。仲有咧，我哋亦都會保留翻我哋傳統嘅我哋嘅嗰個手作區嘅，即係所以咧之後咧，如果有我哋嘅姊妹咧屋企咧有舊金啦、舊銀啊，或者你有鑲嵌嘅款式咧，亦都可以嚟到我哋店嗰度咧揾我哋做都得噶啦。40日之後，期待各位姊妹同大家相見，全新嘅藝華咧等住大家。